個頭髮咧就長得比較慢啲，係因為營養唔夠，同埋咧佢髮質第一次啦，髮質唔夠好，髮質咧好軟弱，係入邊嘅鐵質同鈣質都爭少少，係啦，所以咧佢個頭髮咧係唔夠硬度嘅。好，第二咧唔使夠噶啦，一次夠。第二咧佢成長速度慢啲，兔仔唔夠2cm嘛，嗰個營養嗰個比例脂肪唔夠，得。嗰個背脊咧，嗰個腸胃呢啲穴位都係塞得好犀利。點解塞啊？我估計佢本身你陀嘅時候啊，或者佢本身嘅身體比較虛弱咧，啲氣打唔通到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要得閒你幫佢慢慢撳下個背脊，捽下佢，咁咧佢就會刺激個腸胃噶啦。點樣撳啊？好似平時按摩小朋友後面嗰啲。咁佢將嗰啲按摩嘢俾你。係啦，要日日咁同佢捽得多呢個位咧，佢個腸胃先。一間睇下邊個位先，因為我睇唔到你係邊個位。OK，好，第一件事，第二件事咧，你睇啦。佢佢腳咧係弱啲，唔係好實淨，所以佢第時企會有啲困難㗎。係啦，佢因為個大髀仔唔夠粗，大髀仔粗啲咧會好啲。係啦，佢爭少少。